嘅。係啊，喂，我唔出樣嘅我，係啊，哦，得，因為係啊，佢你幾好嘛？開咗咁，幾好係你幾好嘛？幾好啊，幾好啊？啊。你而家喺深圳啊？係啊，你喺邊啊？喺深圳啊。我而家試下新方法玩呢個啦，幾好我覺得，快快脆脆咩，又唔使寫字，又唔使約出係啊，嚟，又唔使夾硬逼自己飲咖啡，但係大家未，但係慳翻時間，你個 Zoom 咧，唔係個個人都識用啊。係咩？因為我 share 俾幾個朋友，跟住咧佢就有啲就一係 Zoom 就喺內地用唔到嘅。哦，內地用乜嗯，嘢啊？但騰訊會議。騰訊會議啊？不過我啲國語好爛，我應該有兩三個朋友係有 join 嘅。係啊。係啊係啊。你睇下點樣啦，係啊，係啊，多謝你先。你誒、我今次呢個方法啊，應該會快啲咯，同埋嗯就係、留翻個記錄咧。咁我唔肯定嘅，但係我有可能會將呢個記錄咧，而家呢個錄影嘅記錄咧擺上網嘅，但係我唔會 show 你嘅樣啦，唔會 show 你嘅嗯名啦，又嗯嗯唔會 show 你嘅時辰嘅，係啦，同埋嗯我應該搞會變聲嘅，係啦，咁樣嗯咯。係啦，可咁以。係啦，你又可以嚟個快啊嘛，之前睇過好多年啦。嗯，我一直都係話你要火噶嘛，係啊。係啦，我一直都話你要木火啊嘛，係啊，叫你睇到書啊、讀書啊咁嗰啲，咪進修啊嗰啲噶嘛，係嗯啦。嗯嗯，咁你點解你會問話會有冇大變化咁嘅？因為可能真係有計劃有變化咯。係因為好似你俾我感覺好似你啲預感咁樣咯，我睇落去都似係會有變化咯，係即係工作我唔係方面咯。係有啲 planning 嘅，不過個 planning 係即係持續咗都耐嘅，即係你要搞一搞前搞搞後嗰啲嘢啦。咁我就應該就下一年應該會有即係settle 件事咁樣咯。嗯咁我會，因為我自己都對自己有要求嘅，希望自己咧可以揀一支咧進步咧，講得再準確啲、再精確啲嘅，咁我會講埋啲月份你聽嘅，係啦，嗯即係其實之前都有噶啦，係啊，不過之前用奇門啊嘛，係今次嗯，揾八字嘅，係咁樣揾八字嘅，咁樣咧，你出年嘅情況係對工作嗰個衝擊變化同埋嗰個競爭會比較相對大啊。嗯，係啊，有冇話已經有啲潛在對手有機會出現咗啦？已經有冇唔係，其實感覺到啊？唔係做開生意年年都係咁噶啦。即係一直都係咁樣嘅，嗯，係啊，都要爭咁，嘅，唔係咁容易嘅。嗯，係啊，出年更加之明顯咯，係啊，更嗯明顯咯。留意翻啲月份咧，就嗯係，但係你整體上嗰你個人，你會覺得你自己係energetic 好多嘅，你會正面啊，嗯誒、你會覺得你肯做，你會得啊，嗰個感覺係強嘅。睇先，嗯喂，同埋加埋個人係會燥底咗噶，係啊，你自己注意翻啦，係啦，有機會個嗯人係會再急躁一啲啊，咁即係呢樣嘢你自己就要控制啦，因為你自己燥底咗啦，個人急咗啦，嗯再加埋你本質又已經有啲好多嘢諗嘅傾向啦，係啦，嗯咁我驚你咧有陣時衰衝動啊，因為再加嗯埋你出年係似乎工作上高嗰個變化有機會幾大啊嘛，係嗯啊，有大競爭啊，咁你自己如果太過快咁去好衝動咁去行事嘅話，有機會咪咁着數咯。嗯其實睇下先，人人跟人月，我會整翻個月份表出嚟噶啦，係啊，才晚咁同你講月份之後有冇個西歷時間俾人對應啦，好辛苦大家都係啊，但係我而嗯，一路講咁，你自己有可以嘅就我有 記低 mark 翻，係佢啦，啦係啦。掹翻佢，到時佢有翻個表嘅時候，你自己對應翻咯，係啦，嗯其實應該一開始農曆正月嘅時候，你已經有少少誒工作上高嘅安排，又會可能有啲混嗯亂一啲喎。嗯係啊，同埋你嗰啲錢咧，啲錢都會嚟得比較可能。
出入得快啊，嗯係啊，咁有咁嘅傾向咯，係啦，嗯，係啦，之後咧到你卯月嘅時候咧，卯月嘅然後就時候就幾月啊？農曆2月啦，係啊，卯月嘅時候，我會再俾翻嗰個時間表你，因為你哋理解嗰個正月啊、時間，2月、3月啊，係用初15啊嘛，係啊，嗯但係八字係用節氣嘅，係啊，八字係節嗯嗯氣嘅，咁就同嗰度係有少少出入嘅，咁我俾翻你哋，係啦，咁你卯月嘅時候係會即係再明顯啲，同埋你自己會感覺到你好似有少少嗰個壓力會大啲啊，嗯係啦，好似你自己比較被動嘅角色。嗯係啦，即係如果你同人爭開嘢又被動嘅，之後就好似俾人撳住嚟去爭奪一啲嘢，或者係對你有一個變化上嘅影響嘅話，咁你就會辛苦咯。係啊，係啊，卯月嘅時候開始啦。咁之後而家睇到落去比較麻煩啲嘅咧，同埋真係明顯啲誒工作上高啦，同埋你錢銀上高啦。係啊，因為嗯你哋啲錢落，你都嗰啲往來都比較頻繁，可能大筆啦，就嗯應該係辰月嘅時候比較麻煩嘅，嗯，係啦，辰月比較麻煩，即係3月。係啦，6月、3月辰月係啦，咁到時候你自己都要注意下你嗰個身體健康咯，嗯係啦，同埋到時候有機會可能有人激親你咁樣咯，嗯係啦，應該都係工作上有關，同埋有機會可能係睇下先。係啊，喺工作上有關，或者係你男朋友激親你咁啲咯，嗯係啦，係啦。之後另外就去到農曆4月啦，農曆四月又好翻喎，係農曆四月嗯咧，個人咧係會好似開始即係經過啲衝擊啊，嗰啲麻煩嘢之後咧，農曆四月嘅時候咧，個人咧就會變得好似嗰啲想法控制到，冇咁失控啦，冇咁嗯亂咁諗咁多嘢啦。係嗯啦，係啦，咁係會相對上開始好嘅，就連續有幾嗯個月都好嘅，係啦，嗯係啦，咁之後去到端午節嗰個月啦，農曆5月啦，都 嗯 OK 嘅，唔錯嘅，個人嗯亦係都係積極嘅，係啦，嗯即係你之後去到未月都 OK 嘅，係啦，即係連嗯續由農曆4月至到農曆6月都 OK 嘅，嗯係啦，跟住跟手咧，去到農曆7月咧，咁又開始有麻煩翻啦，係啦。嗯係啦，誒、都係啊，開始都係嗰啲嘢啦，都係競爭開始大翻啦，同埋又係有人激你嘅，容易係，同埋嗰啲嗯都係激你咧，係今年嗰啲同你激你嗰啲人咧，全部比較陰濕嘅，可能啲小意思或者唔知或者係唔係咁明刀明槍嘅嗰啲激你，但係你嘅嗯反應有可能嚟得比較大嘅，嗯係啊，誒、同埋跟住先睇下先。之後中秋節嗰個月，中秋節嗰個月，誒、我覺得都 OK 嘅。中秋節嗰個嗯月都仲 OK，但係有機會都係比較亂咯。嗯係啦，即係你而家聽落去好明顯就係有3個月係連續幾好啦。係啦，跟嗯住落去就麻麻地咯。係啊，嗯嗯係啊，嗯中秋節嗰月都係比較亂嘅。畫翻低嗯先，係啦，係啦。之後去到戌月啦。戌月嗯就係農曆9月啦，係啦。戌月嘅嗯時候咧，個人又會好攰啊，嗯係個人好攰，但係又逼住你都係要繼續好多嘢要處理啊。嗯到時候要留意翻自己身體嘅情況，就係嗯誒誒分誒泌尿系統啊，嗯誒、下半身啊嗰啲嘢啊，容易撲親啊，婦女嗯病啊嗰啲咁樣嗯咯。但係整體嚟嗯講，農曆9月個人係傾向係會比較攰同埋多嘢諗嘅，係嗯啦。之後去到農曆十月啦，農曆十月嘅話咧，誒、
我覺得都 OK 嘅，嗯都 OK 嘅。跟住嚟嚟去到農曆11月子月嘅時候咧，就又開始又麻煩啦，係啦。嗯咁你係啦，之後去到9月都係嘅，即係農曆12月都係又係比較麻煩嘅，嗯係啦。即係你留意到全年係真係比較好，係真係農曆4月至到農曆6月咯，呢3個月咯，其他都係誒多嘢諗啊，容易俾人激親啊，啲陰濕嘢啊。嗯同埋身體容易攰啊，嗰類型咁嘅嘢咯。咁你其實你聽到而家你，因為我唔知你嗰行咧，你嗯。即係做啲保險嗰類嘢咧，會唔會話都有啲月份啊，或者有啲 deadline 要趕啊，或者嗰類咁嘅嘢噶？Depends on 啲，即係有啲譬如話啲 product 譬如話要停啊，嗰啲就會趕，其他就都係ongoing routine 嗰啲咁嘢咯。你而家會預唔預計到你點解會係某啲時間會係比較棘啲啊，或者某啲時間比較順啲啊？你自己我覺得前半年啦，當1、2、3農曆正月2、3，可能即係然後有啲變動，即係個變動可能就出現咗，所以要好多嘢處理，呢個係可以預見嘅。咁4、5、6可能你轉完之後有啲即係 settle 啦，咁可能好多啲就感覺就好嘅。咁7、8、9我諗應該有啲市場嘅，即係即係未知嘅，因為呢2年咧個成個行業佢變動非常快嘅，亦即係好多都係每半年或者每一年都有啲嘢出現。呢個唔嗯嗯誒嗯當我哋係即係應對咯，係啊。嗯嗯嗯。係啊，你而家就主要都係把翻嗰3個月份咯，嗰3個月份係誒，我會建議係，因為其實你哋係要簽合約作實噶嘛，係啊，嗯，簽合約作實，簽埋合約就佢唔甩得噶嘛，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簽咗佢照可以甩嘅，佢唔交錢佢就甩得噶啦，佢就算交咗錢佢都甩得嘅。咁樣嘅，係啊，即係冇乜合約精神嘅喎，即係最緊要係佢肯繼續做嘅喎，啱啊啱啊啱啊，好正常啊呢個。咁樣嘅，嗯咁樣嘅，嗯我仲想話叫你把握嗰啲好嘅時間就嗱一聲 mark 實啲客添，係啊，咁即係最尾都要睇佢俾唔俾錢啊。係，仲有會睇，俾完錢之後仲有成個月去諗噶啦，冷靜期啊嘛。咁有啲諗下又冇咗張單噶啦喎，好正常件事嚟嘅，係啊。所以其實咁你就呢行係咁噶。俾啲壓力啲人，你嗰幾個月自己積極啲係咁追咯，係啊，咁應嗯嗯嗯該比相對上比較順利啲咯，嗯，係啊，可以。否則就其他時間就有機會俾人激得幾交關下嘅，嗯仲要係今次係玩陰濕咁激你，係啦，嗯咁你自己要注意翻就係、都有機會可能有啲小病小傷啊、小意外啊嗰啲咁嘅嘢嘅，有機會嘅。嗯例嗯如就係你注意翻啦，就係睇下先，嗰啲係一啲都係一啲唔覺眼嘅嘢嚟㗎，係啊，都係嗯你要係啊，全部都係要注意翻咯。但係當然嗯覺眼嗰啲明顯嗰啲好明顯，你企條馬路就危險，你唔好咁戇居咁樣做啦。嗯係我話俾你聽，嗯有機會燒耳屎啫，但係唔係完完全全就話冇事咁樣啦嚇，常識啦，呢啲係 common sense 啊。嗯嗯誒、會係農曆三月啦，嗯農曆三月、農曆7月、農曆8月之後，農曆11月同埋農曆12月都係相對上容易比較即係身體啊、毛病啊啲嘢係比較容易有問題嘅，同埋都要有個心理準備，都係可能因為自己燥底咗啊。同嗯埋激你嘅人係除咗工作上都有關之外，有機會係你男朋友啊咁樣咧，係嗯啦，咁你只要注意大家相處咯，係啦，嗯就係咁樣咯。嗯哼，係啊，你有冇其他問題啊？冇乜問題啦，我覺得年都係咁過。年都係咁過，嗯，係啊，
你覺得我今年比好過，唔係，應該係睇翻26年係好過25定係爭啲噶，即係成個感覺。成個感覺啊，嗯其實如果講順嘅話咧，我就覺得今年其實你係平穩啲嘅，嗯係咪冇乜大嘢發生啦？應該都，嗯，又唔係嘅，你因為月誒因為其實今年誒係有啲，即係可能唔係話冇嘢發生，只不過係你努力，但結果都 OK 嘅，接受到啊。係啊，即係嗰個即係相對上已經係平穩咗，我意思話係嗯，啊，同埋個情緒波動唔大，應該都都可以啦，即係我覺得下半年開始啦，25年下半年啦，咁就會更加平和啲。係 over 一個人冇，同埋我講緊係冇乜高嘅起伏衝擊啊，冇乜人好明顯同你嘈交啊，或者你個情緒同俾人激啊咁樣，今年係冇咯，相對上係，同埋啲因為避開咗。嘢係咯，同埋你自己情緒都控制到咯。咁你不嬲嗯你嘅嗰個情緒管理都係好嘅，不嬲都好。嗯，誒係啊，你忍都死忍啊，自己個人係啊。係啊，誒，但係啲嘢都仲係嚟得順啲咯。今年係啊，出年係你自己好主動、好積極咁去做嘢嘅時候咧，今年係有少少係真係有人幫你嘅，係啦。今年都係嗯有啲人嚟幫你嘅，但係出年就係真係好明顯係你自己係發力咁去追嗰啲嘢係啊，嗯嗯，有咁嘅情況咯。咁你具體嚟講，你今年算唔算覺得係有人幫你啊？有嘅。係啊，所以我就係話啲嘢嚟得順咯，就係咁解，有人幫你啊嘛，即係你自己走埋嚟嘅，有人幫佢口啊，咁你冇咁辛苦咯。係啊，但係嗯嗯嗯出年就係自己比較要自己主動去爭取多啲咯。嗯係啊，就係咁樣啦。嗯哼，仲有隻咩咧？有冇話會有機會去有啲花費嘅嘛？即係一嚿錢要使咁樣，有冇咁嘅機會？有冇預算自己計劃之內？如果要結婚就要使錢，就咁簡單。你講咗好多年啦，係啊，你講咗好多年啦。你當聽聽其實係算啦。係啊，其實技術上，即係我都同好多玩玄學嘅同好都討論嗰啲嘅問題，即係結婚究竟係咩回事咧？嗯因為而家現代人係行前咗好多步噶嘛，係咪先？嗯嗯嗯即係可以係大家已經係有肉體關係之後先開始拍拖噶嘛，可以調翻轉噶嘛啲嘢。係嗯啊，但係如果真係用古代嘅價值觀去睇嘅話，係真係要點解人哋擇日啫？擇日之後就去一個有好多儀式啊，之後結合啊咁樣，其實係對雙方都係一種好大嘅變化同衝擊嚟嘅，所以佢要揀呢個日子啫嘛。係啊，但嗯係而家就好 casual 咁啊成件事，係嗯啦，係啱咪嚟屋企啦，你啱咪去到屋企啦，或者大家都唔好翻屋企啦，咁樣係咪先？嗯係啦，即係變咗嗯，係誒，我自己覺得係其實同居都已經係結婚嘅某程度，係啊，咁我已經結咗啦。結咗噶啦，係啊，我覺得係啊，我自己嘅意見係咯，係啊，咁當然你話咁再去做翻足嗰個嗰啲儀式啊，或者去攞份證書有冇用咧？有冇反映到？我覺得都有嘅，即係會嗯，顯示為係屋企有啲喜事搞啊，有啲開心嘢啊，咁樣咯，係啊，我甚至乎係諗住，其實即係講 friend 當 friend 講啦，咁就如果真係有咗 BB 先扯證都得噶，甚至乎有 BB 唔扯證都好正常啫，冇所謂。大家你中意養一齊養咯，唔中意養我自己養都冇所謂。即係你啱啱嗰個話題係好好現實嘅一個社會係好大家嘅係啊諗法。係啊係好現係啊係好現實㗎，係啊，嗯嗯就係咁樣咯。
你會繼續仲係住喺嗰間屋啊？諗住應該要搬嘅，可能要喺因為呢間佢係3月佢就要到咗最後個時間啦，同埋今年又覺得佢有啲細啦，所以就要再搬啲大大少少嘅地方，但係未諗住去揾，未去揾到，即係可能2月先會搞呢件事咯。上次幫你俾咗意見，你有執咗晒啲嘢噶嘛，擺咗啲嘢噶嘛，我記得。有啊有啊，一即係風水，係啊，定有啊。風水上高嗰啲嘢。咁之後後尾誒會唔會話有啲好啲咁一啲嘢係？我覺得即係都一直都 OK 嘅。一直都 OK 嘅，即係未，咁起碼可能因為本身我覺得我係點咧，即係我要行到出去，即係我本身做嘢都係要到行噶嘛。其實我只要行出去，到行，我呢件事就做得好。其實即係又喺屋企嘅時間其實冇咁多嘅，只要我係嗯努力咁向外嘅，唔理係揾客又好啦，或者係去 social 又好啦，點點呢啲啦，咁其實又可以話工作上邊係越嚟越好，咁間屋就好似又未話咁大嘅影響到，因為其實又未話好多時間喺度，係啊，都多嘅，多嘅，但誒係一半一半咯，1/3都喺出邊咯，當誒，咁始終嗰個係你落腳點咧。我哋都會嗯當佢係噶啦，係啊，都會當嗰個係受影響，因為你啲嘢你個根喺嗰度啊嘛，係啊，你會翻去噶嘛。同埋個重點係我其實我主要係想講，我唔會話講到話啊，我幫你執完之後就發達啊咁嗰啲，唔關事，咁嘅交唔係我揀啦，係我只有幫嗯你小修小補咁樣啦，係啊，咁起碼就係都大家都住得平平穩穩啊，嗯，冇嘢發生啊，嗯感情融洽啊，健康嗯啊，好好嗯噶啦已經，係嗯，啊，即係好係呢個多好多人住到癲，你知唔知啊香港？咁噶，係啊，真係好多人住到黐咗線啊，發癲啊，所以情緒病好多啊，係啊，嗯其實世界各地都有嘅，但係我最近接觸啲 case 係咁樣咯，係啊，嗯，所以誒係啊，個人心足啲，你樣嘢平平穩穩，嗯健康，即係要使錢又有得使，係啦，咁嗯樣正面咁樣，晚晚瞓得安樂咁好好啦，已經係啊，嗯。係啊，咁你幾時返香港啊？我今日先話呢最近一忙到我死啊！因為我而家 team 都人多嘅，差唔多十幾個，快20個噶啦。今日佢哋簽呢2日可能簽十幾張單，我又喺度陪佢哋啊嘛，即係我嗯當吉祥物咁樣陪住佢哋，萬一出咩事，我又即可以幫佢哋處理啊嘛。呢2日都係搞嗯比較即係忙嘅，係真係忙嘅。跟嗯住可能每個星期我都係一半喺香港，一半喺深圳，但係都係翻深圳住啦。係啊，嗯嗯嗯咁幾好啊，咁樣係啊，咁OK，即係聽見起碼我啲嘢有進步都算係幾好啦，係啊，係啊，我今年望翻去，即係依家睇翻啲啲 case 又好啦，啲天味又好啦，都有比較大嘅，即係諗不到嘅進展，即係可能我自己比較佛氣，就諗住係大家做就做啦，應該都唔會好爭錢使啦，即係因為你喺深圳，你生活成本又低啲嘅，咁我又唔係嗰啲即係要買好多嘢嘅嗰隻人，即係又唔可以物欲唔係咁高嗰啲啦，咁就好似咁樣睇翻落嚟，好似今年做嘢反而係超出咗自己預期咯，係啊，係啊，點解話會今年順咧？因為你要木啊嘛，你要木火啊嘛，咁你嗯今年就係今年呢度啊嘛，係啊，嗯今年係月字，係啊，咁呢個月字又衰得好衰，咁你而家嗯係一去到春天已經有人生你啦。係啦，嗯咁再加埋你時辰嘅配合啊，咁樣成件事係個木火嗰個氣係旺咗好多啊！即係忽然之間啲嘢係嚟得容易啲咯，順啲咯，係啊，所以係 OK 咯，係啊，咁 咁 OK 咁幾好啊！再下一年咧，27年再下一年，哇，講咁正月遠，你到時先算啦。
係啊，同埋好坦唔係白講，我你講啊，我依家學緊嗰個咩誒八字嗰個睇嗰個盤啊，自己咁喺度勁，玩緊，亂玩緊。跟住我有個客咧，佢係好中意研究呢一 part 嘅，咁就嗯，當佢有少少同我當教我又點啦，即係或者佢個圈子有少少入呢啲人啦，有師傅又點啦，咁有啲時間就會扯住我一齊去聽啊，去學啊。不過學得好，依家學得好少嘅啫。咁有啲機會就同佢多啲，其實某種程度上係我聯絡呢個客戶同埋維護呢個客戶嘅一種方式啊嘛，因為我又唔排斥，我又中意玩呢啲噶嘛，我咁當然你起碼有話題咯要，係所以啊，我就好想但係你跟佢學嘅時候，你係要最基本，其實任何人都係有同一個意見嘅，你揾呢個師傅去睇好，或者跟佢學好。嗯你要佢講你以往嘅嘢，講你一啲私人嘢，講得準咯，嗯同佢俾到嗯個理據你咯，唔係話嗯嗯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人都有啲神秘力量噶嘛，即係佢可嗯能無端端佢真係感覺到你係咁樣，佢都可以噶，可能佢唔係用八字，唔係用嗰啲術數計出嚟嘅喎，唔係嘅喎，嗯係啊，嗯。咁你係未去到俾佢睇你嗰個盤啊，即係佢係講啲比較學術嘅嘢，依家都學緊呢啲，即係點樣背，點樣睇翻啲即係好多神啊啲咩天干地支嗰啲嘢嘛，嘢要記咯，即係要睇個前面嘅啫，未去到話叫我係啊。睇翻個盤，所以都係好表面嘅啫，好表面嘅啫，而家係啊，好多嘢記嘅，係嗯好多嘢記嘅，係啊。係啊，我我另一個原因點解我會擺上網咧？就係因為係其實個好多誤區啊，即係嗯而家八字界好多誤區咧。誒、我唔敢講話我自己幾勁啊，唔係，但係我起碼我批咗咁多人啲 feedback 係。我係批到嘢咯，我係算到嘢出嚟咯，即係我自問我自己運作緊嗰套係用到咯，係啦，係可以嗯斷時間啊，係真係可以，起碼至少我自己玩我自己條命就玩到時辰㗎啦，OK，係啦，我自己算我自己嘅時辰嘅，係啦，但係我基本上同人哋睇，好似頭先咁，我係有記得信心去講你啲月份嘅，我係講月份咯。係啊，即係起碼，其實嗯大部分嘅人，除咗話自己真係喺學術上高係真係對呢方面好有興趣之外，大部分嘅都係八婆仔，即係想知道，自己嚟緊，可以咩時間把握得好啲啊，有啲咩可以避啊，諸如此類咁樣啊嘛，係嗯啦，咁如果你淨係齋喺度講話人哋好中意食嘢啊，你有食神喎，好中意食嘢喎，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廢噏嚟噶嘛。係啦，即係嗯人哋係需要一啲好實際，係有個指引喺度咯，係有個時間嗯點去指引俾人哋咯。咁八字成套嗯嘢其實就係記事噶嘛，其實係一個曆法嚟噶嘛，啱唔啱先？係嗯太陽嘅曆法嚟噶嘛，純粹完完全全係曆法嚟嘅。咁你曆法除咗係講你自己一啲性格啊，人同人之間嘅關係或者際遇之外，更重要嘅就係有時間點噶嘛，人哋俾晒時嗯間你噶嘛，係咪啊？呢嗯笪全部係月份嚟噶嘛，咁點解唔講啊？你有能力嗯係可以講到月份噶，係嗯啊，因為根本佢個玩法就係曆法，就係同你講時間，係啦，根本嗯係要夠薑去講到呢樣嘢咯，係啊，咁我都喺度嗯訓練緊自己，係逼自己要講到咯，係啊，嗯，你係啊，呢個越嚟越專係係。業啊！係啊，要轉行啦，係啊，所以嗯我都係想用呢個方法去，除咗幫人之外，我自己又可以批得爽啲啦，即係咪把口直接喺度講好過喺度寫字啊、錄音啊，唔好搞咁多嘢啦。另外就係真係想都推廣下八字，即係真文化，係算得喐嘢嘅嗰套學理咯，係咩回事咯？係啊。係啊，同埋就係睇下啲人可以佢講嘢都幾好喎，咁樣睇下佢有冇興趣揾下我啲收費服務咁樣咯，係啊，幫襯下咁樣，係啊，你記得我之但係現階段前有係你講，我話你記得之前我唔係揾你話，我本身諗住今年轉噶嘛，有啲變數噶嘛，跟住我同你嗯我問過你話，建唔建議今年去做呢個好大嘅變化？跟住你咪同我講話可以再拖一拖嘛。嗯嗯嗯，that's why 所以就係誒
今年就所以拖到成出年係啊，所以拖到出年咁樣啱啊。係啊係出年係真係似乎係會好多衝擊下。係啊咁啊，真係今次挑戰下你嘅情緒管理啦。係啊，一直識你咁耐都係好 calm 嘛。好啊，嚟啊嚟啊，係啊，好啊，係啊，係啊，你即管挑戰我啊，係啊，睇下真係有冇人激到你啦。嗯，可以聽多啲心情平穩嘅，譬如話咩咩心經啊，嗰啲道德經啊嗰啲啊，啲聽多少少，收下自己，令到自己唔好咁急躁。你其實係有興趣嘅喎，你係。係噶，係啊，同埋我啲你聽得客咧，同埋你聽得入耳嘅喎，即係嗰啲佛學嘅理論啊，佛嘅講法啊，一啲概念，你係聽得入耳嗰啲嚟嘅喎。我同你講一個好搞笑嘅 case 啦。咁年中啦，年中有個 case 係爭得好辛苦嘅，跟住咧爭得好辛苦，最尾其實個決定權喺個客手中啊嘛。我有一個非常之強勁嘅 competitor，跟住最尾當我已經做晒我可以做嘅嘢啦，跟住我就等佢決定嘅時候，我嗰段時間係好 suffer 噶嘛。但係我又冇辦法去控制自己唔諗呢件事，因為你嘅重心喺度噶嘛。我日日就係嗯聽咩啊？聽《金剛經》跟《心經》，即係我真係覺得哇好煩，唔得啊！開始練嘅，跟住令到自己聽多啲平穩啲，瞓得着啲，即係用呢啲去。跟住我又諗住啊，練多啲經可能有益我嘅，我就諗啊一定得嘅，一定得嘅，冇問題嘅，冇問題嘅，最尾都係 OK 嘅。係啊，我成日都會用八字嘅學理去揾嗰個人究竟即係喺心靈上高邊一個宗教會比較適合佢咯。係啊，我嗯成日都有用呢一套嘅。咁嗯你好明顯就係你屬火，你即係你係比較缺火啊嘛。係啊，木嗯。火都缺啊嘛。咁你同我講話，我都係你係咁多年以嚟第一次同我講話，你有興趣去學下八字啊？係啊，第一嗯次聽啊。係啊，咁嗯八字呢套嘢其實係道教噶嘛，道家嘅一啲玄學嘅嘢嚟噶嘛。係啦。嗯咁道教係木火啊嘛，因為我哋燒符啊，同埋嗯我哋都有好多好多經要念啊。咁嗯佛教就係火啦，係啦，佛教係講你內力啊、打坐啊，同埋念經啊咁樣啊嘛。咁你佛道你都 OK 噶，係啊。同埋如果已經你自己已經撻着咗有個種子，你會自己主動去揾啲經嚟聽嘅話，咁你不如試下聽下你自己念翻俾你自己聽啦。係嗯啊，呢個係觀音法門嚟㗎，因為係觀音啊嘛，就係聲音咯，聽翻自己把聲咯。係啊，咁有個建議嘅，咁你譬如已經接觸過心經，你中意咪練心經咯。但係我個人比較懶啊，係啊，我人比較懶啊，我就揾啲簡單啲嘅練嘅，我就中意練六字大明咒。係啦，我中意念六字大明咒。咁我念嗰個方法咧，就係好似打喊路咁啊，喺自己嘅耳裏邊咁念，我自己喺個口度發出嘅聲音係足夠喺我自己身體裏邊喺個耳度聽得翻我自己把聲嘅，明唔明？係啦，我唔係講出嚟好大聲，側邊嗰人聽唔到噶，因為我成日坐地鐵啊，周圍去啊，喺條街行啊，咁我都會用呢個方法念，我唔好嘈到人啊嘛，係同埋有 make sure 我自己嘅大聲聽到自己把聲啊嘛。咁你係會係練得會專心好多嘅。係啊，我冇講過你聽我自己曾經喺地鐵練下，唔知去咗邊咁嘅感覺啊？我冇喎。冇啊！我試過有次我喺朝頭早喺太古站上車啦，嗯嗯去住呢頭啦。咁我翻中環啊嘛，嗯嗯嗯嗰陣大概係8點半至9點鐘嘅時間啦，超級繁忙時間啦。咁啊，首要就係我念咒咧，我係一定回向俾十方眾生嘅。嗯自從我做呢樣嘢之後咧，我就發現咧，我坐地鐵好容易有位坐嘅，係啦。嗯啲十方眾生會有位俾我坐嘅，我真係咁樣有個咁嘅想法啦，係啊。你知朝早冇乜可能有位坐，但係唔知我成日有位坐嘅。係嗯咁我坐喺度念啦，念下係，即係我覺得係有位坐嘅。咁我就念，我眯埋眼念啦，即係用我嗰個打喊路嗰個方式，淨係得自己聽到嘅方式念啦。念下即係無端端去到個位咧，誒、我覺得全部周圍黑色嘅喎。嗯係啊，自己身邊全部黑色，之後再加埋咧，出邊冇聲嘅喎，冇其他聲嘅喎，任何聲都冇，係黑色嘅個狀態。
但係個心嗯咧就喺度諗啊，到站未咧咁樣，係啦，我會唔會嗯過站咧？即係我先至擘大眼啊，係啊，一嗯擘大眼我就驚啦。點解驚咧？因為忽然之間留意到前面咧係有好多對腳企晒喺度咯，而我原來佢哋企埋嚟，我唔知咯。嗯係啦，當其實去到灣仔站，係啦，嗯嗯嗯即係簡單啲講就係我嗰日係其實係去咗某一個狀態咯。係啊，嗯嗯某一個狀態係完完全全係個心好靜啊，靜嗯到咩都冇啊，咩聲音都冇。係啊，之後後尾我又去唔翻呢個狀態咯，因為可能我太在意，好想去翻咧，咁你又去唔翻咯。係啊，嗯嗯但係好正咧，諗翻轉頭係，嗯即係我聽咗好多人同我內心講類，平靜好難得啊。吓？嗯，我話我聽咗應該今年有幾個人同我講類似有呢啲情況嘅出現啊。係啊，佢啲嘢都係念經念到咁樣啊。有一個就係佢每日朝早會站樁，係咪咁樣讀噶？即係企住，跟住站樁佢就係啊係啊係啊，站樁係啊，氣功啊跟住佢係啊站樁。係啦，氣功，跟住就要嗰段時間可能就要都會有心入邊都會讀嗰啲經噶嘛，跟住就真係聽到，即係佢會佢個形容係佢聽到好好聽嘅鐘聲，但係嗰個地方其實係嗯係即係唔會有嗰啲嗰啲嗯嗯聲出嚟嘅，即係完全係去咗另外一嗯嗯個地方，係啊，係啊，咁非常之好啊。係啊。咁多人同你講，即係其實係一個機緣啦，提醒你啦，佛菩薩提醒你咯，係啊，咪試係啊，下咯，係係啊，啊，係啊，坐喺度有，同埋你係非常之可以善用自己時間噶嘛，因為通常都係我個人喺外面，或者係自己冇其他嘢要處理嘅時候，咪可以自己專心啲咁聽翻自己把聲咯，係啊，嗯咁樣係非常之好噶，係啊。嗯。好，咁啊，更加禮於我下一年就唔好咁急躁啦，就盡量就唔好有嬲人哋啲係啊，錢。所以而家同埋你唔好帶珠寶首飾啦，有冇帶啊？誒，任何珠寶首飾都唔戴啦，同埋如果你念佛先會戴，你唔念嘅話，根本冇意思嘅吓。如果你嗯真係念佛嘅，你先去揾串佛珠串咁戴咧，戴喺左手咯。係啊，你嗯嗯嗯唔念嘅話就係冇意義嘅一樣嘢，係裝飾嚟嘅啫。你念嘅話就同你個心靈相通，咁真係同你自己係有個信念喺度嘅，先至發揮得最好咯。係啊，因嗯為因為其實好多人問我帶啲咩嘢好啊，但係永遠唔會有人問我話我唔帶啲咩好啊咁樣咧。即係你知個個即係獎勵自己係好嘅，一有啲成績人生裏邊啊做到啲咩嘢或者係自己有能力嘅話，女士就即刻買珠寶首飾噶啦，買好多時候都或者嗯整隻好勁嘅錶啊咁嗰啲乜嘢，咁但係嗰類嘢全部係屬金嘅，係嗯，啦。咁你已經係你條命好多金啦，金水旺啦。係啦，其實水好旺嘅，但我唔係咁我唔係火命咩？我係丙，我應該係係啊，你丙火。係火啊，係啊，你係丙火啊，呢度咪係啊，你係丙火啊，係啊，你係嗯丙火，你的確係丙火啊，你講得啱。但係個問題係你嘅組合啊，咁啊啱啊。而家你話開始學啊嘛，咁我講俾你聽先有意義咯。如果唔係我可以嗯夾硬窒人哋咧，其實我身邊好多人咧，俾我窒咗好多年噶。嗯嗯嗯係啦，我實在太大癮啦，咩講八字，我太中意八字啊。就咁嘅，你係丙火日元，生嗯響新月。係啦，新月就即係農曆7月啦，係啦。嗯新咧，新裏邊，你而家就知係地支嚟噶嘛，係嗯啦，地支有藏干噶嘛，天干咧就清純嘅，所以就簡單，你就係見到一個字嘅啫，永遠都係得一個字，係咪啊？嗯地支咧就複雜嘅，係啦，地支嘅複雜咧就係因為地下係可以收埋啲嘢噶嘛，係嗯啦，地下可以收埋嘢嘅，所以佢就複雜啦，係啦，嗯咁樣咧。辛金裏邊咧，地支藏干咧就係有辛庚寅卯、庚寅卯，嗯即係話佢係雖然係金啫喎，但係其實佢裏邊金係主氣啦，但係又有啲水喺裏邊喎，有少少水嘅成分喎，最少又冧住啲土嘅喎，係啦，所以地支係複雜嘅，天干就簡單嘅。咁而家問題係乜嘢咧？個問題係你係丙辰日出世。神又係有嘢嘅，神好明顯就係一定係有嘢添啊？點解啊？神係土啊嘛，神咧就係無父之一嚟噶嘛，係啊，神出丑尾啊嘛，神咧神裏邊有乜嘢啊？神戊月癸，嗯
其實通常第一隻字咧就係佢佔嘅百分比最多嘅，咁佢土啊嘛，咁梗係多土啦，咁好簡單啦。咁佢又有少少木氣嘅喎，係啦。嗯但係個重點係佢係個又收埋好多貴水，因為神係水庫，嗯係啦係啦。咁而家個問題係咩咧？就係點解你係丙日，但係我話你水好多咧？個問題就係金原來有個組合叫做申子辰喎。嗯申子辰咧呢個係一個水局嚟嘅。係啊，嗯係一個水嘅局嚟嘅。有呢個局出現嘅時候咧，就好多水嘅。但係你個八字冇子喎，咁你係咪先？啲人就會話我個八字都冇子，點解你話佢好多水啊？原來因為你透出咗一個壬水係天干，係嗯啦。呢個叫拱局啊，拱嗯啊，係啦。呢個叫拱局，即係有拱，即係拱橋咧，就係由兩點去形成噶嘛，係咪啊？嗯就有兩個嗯支撐點。之後咧，佢呢度咧就撐起咗一樣嘢噶咯喎，啱唔啱先？嗯嗯係啦，咁你而家就出現咗兩個支撐點喎，你有嗯申有辰，神，係啦，之後呢一度咧，你係整一個壬水出嚟啊嘛，係咪啊？咁你咪嗯從拱咗個子咯，嗯就拱咗個子噶啦。同埋技術好，上，你而家係有兩個申啊嘛，係咪啊？新年嗯新月啊嘛，技術上你又可以再拱多個子出嚟噶，三個，嗯係啊，因為你呢度一個啦，嗯即係呢度有兩個啦，係咪啊？咁你嗯係你係技術上你係拱到兩個子水出嚟噶，但係問題嗯係你再加埋，而家你行甲辰大運啊嘛，係啦，嗯甲辰大運，雖然你而家仲係未入去個辰裏邊嘅，未入去辰嗰橛嘅，因為大運咧就係天干管大運頭五年，大運嘅地支就管大運嘅下五年，係嗯啦，咁你而家係啱好呢一度啊嘛。你係要嗯27年丁未你先有入神啊嘛，係，但係其實理論上佢點樣都係有啲拉間嘅，你唔可以完完全全脫離晒咁嚟講噶嘛，所以神個力量都依然有嘅。咁你就算嗯你唔理呢個神啦，咁你原局啊，你原局呢度都整咗兩個水局出嚟啦，已經係咪啊？嗯，所以你個水係好如果加多旺嘅。個神，係咪又有水局啊？係啊係啊係啊，再整多個水局咯，係啊，所以你全局你個水好旺噶。係啦，所以就係咩問題咧？具體嚟講會有咩情況發生咧？有咩顯現咗出嚟咧？水喺呢個係咩？水係官煞，係啦，嗯水係克火啊嘛，係嘛，克自己為官煞啊嘛，係啦。嗯咁女命嚟講咧，就係男人緣啊，男朋友啊，老公啊咁樣咯。咁你年柱就已經見到煞星嘅話，咪容易係比較細個嘅時候就已經有異性 approach 你啊，或者係有機會拍拖啊咁樣啦。咁當然你要配合翻你自己即係行嗰啲運數啦，係啦。同埋另一樣嘢就係話，而家要講翻轉頭啦。嗱，而家你係有興趣聽咧，咁你就會聽得明我講嘢咯。係嗯啊，你細個就已經好勤力，你個人嗯，係咪勤力啊？你個人我一直都好勤力。係啊？點解啊？點解好勤力啊？因為你用到個煞官煞啊嘛。其實你原局你用唔到噶，你原局你係身弱噶嘛。係啦，你自己嗯生喺水咁旺嘅時間之後，周圍嗯咧又係啲食傷泄利氣。係啦，嗯我同人哋批八字咧，通常講一個理論嘅，就係身旺身弱咧，呢個理論嗯咧，啲人就好難聽得明嘅，因為個字好古怪啊嘛，又旺又弱咁樣，好古怪啊嘛。其實就係講你自己呢個日干嘅狀態係係一個健全嘅好健康嘅狀態，定係身體好弱嘅狀態？你咁樣好孱嘅狀態，咁我索性咧就話佢係肥仔命定係孱仔命啦。咁好明顯你呢個係孱仔命嚟嘅。係嗯啦，其實先天嚟講咧，你嗰個官煞太旺咧，基本上先天體質其實係唔好嘅，係嗯啊。但係問題係你好早就上運啊嘛，你1歲就上運啦，基本上出世冇幾耐就上運啦。之後你行埋到而家為止，你行咗成30年，都係火啊、木火啊嗰啲運嚟嘅喎，全部係幫你嘅喎，係對令到你去身體健康翻啊，同埋個人做嘢有自信有信心啊。
而令到嗯，你幫助到你去用到嗰啲觀察星咯。當一個女人啊，用係啊，如果你用唔到觀察星，觀察係你用到嘅時候就係上進心，就係勤力，係啦，就係權力嗰個自己嗰個拼搏心，用唔到嘅時候係病星嚟噶。係啊，有好多女人咧，周身病痛咧，知佢男人緣好強啊，就成日俾啲男人恰啊，即係個下場好似可以係好慘噶。但係你行呢運一路以嚟都係靚咯，係啊，所以你 OK 啊，你只要你引致到，正如頭先你所講咁樣，引致到你個人嗰個心態係覺得，我只要我努力嘅，我就會得到嗰啲嘢。係啊，好正面噶，因為你一路行落嚟嗰啲個過程，你經歷嘅的確係話俾你聽，呢個方法係啱啊嘛，你努力就得啊嘛，係啊，同埋個人係好上進、好拼搏、好勤力，係啊，唔錯嘅，係啊，頭30年都係咁樣咯，係啊，就係咁樣去理解咯，係啊，但係始終你本身原局就係散仔命，係係啦，啊係啊，嗰個嗰個佢火唔夠嗰個旺啊嘛，點止唔夠旺啊！而家嘅問題有好少係，點解俾人及我住打，我點解我會話我自己？你冇去過我 Facebook 度睇啦，我個 page 咧，我會話我係以勢論命咧，勢係形嗯勢嘅勢啊嘛。其實八字係講形嗯勢噶，嗯係啊，八字就喺度不停分析自己嘅形勢同周圍身邊嘅形勢，究竟邊個嗯強啲啊？邊個勁啲啊？你原局就嗯好明顯係殺星旺啦，殺星係最嗯旺噶。嗯係啊，殺星嘅最旺你係俾佢圍住噶嘛，圍住嚟黑噶嘛，嗯嗯嗯即係你個玩法係咁樣噶嘛。嗯呢個全部都係佢哋嚟噶，係啊。嗯之後就令到你係會個體質先天係弱咯。嗯我諗你 B B 嘅時候，你未夠1歲，你 B B 嘅時候都真係，我諗你父母都湊你都幾辛苦嘅，我諗有機會係 B B 嘅時候，係啊。但係一好快脆就變健康啦，好快脆就 OK 啦，係啊。係啊，個人有正正路路啊，嗯，同埋個 discipline 好強嘅，自己嗰個自律，自我好自律。係啊，自律啊，係啊，非常自律嘅，係啊，好我坦白講想做咩，我自己唔多，真係執得起身做嘅。係啊，好坦白講真係唔多人用到觀察㗎，係啊，少嗯㗎，同埋你咁細個就用到咧，你即係你讀書啊啲嘢，即係唔使你父母煩嘅，完全係，嗯，係啊，你係嘅。自己你全部自動多嘅，全部係，係啊。嗯係啊，同埋個人會即係你幫到手咧，同埋你而家係一粒煞星透出，未至於話去到超級專心，你個人又未去到好專心，係啦，但係嗰個目的性好強啊，嗯即係你定咗個目標嘅話，你係真係會 go for it，去努力嗰啲咯，嗯係啊，係咁樣啊，咯，係啊，咁你咪聽完我講之後，更加之想有興趣繼續努力學八字咧。係啊係啊，覺得好有趣啊。係咧，係啊，咁我會整理下嗰啲片嘅，同每一個人我都攞晒個人嘅consent 啦，係啦，即係嗯大家同意我擺上嚟啦，同埋我會保護翻個人嘅私隱嘅，係啊，可能嗯我會盡我嘅努力去點樣睇下變下聲啊，唔出樣唔出名變聲，係啊，冇時辰嗯咁樣咯，係啊，咁同嗯埋好似我同你而家講咁多到啦。都好啦，我同其他人傾咧，只要對方有興趣嘅話，我都會講少少八字學理嘅。咁嗯變咗其他有興趣學嘅人咧，即係有興趣聽下我哋講嘢，或者係實際上高同人哋批命嘅時候個運作，究竟喺嗯即係批嗰個人去計數嗰個人係點樣？嗰個思路係點樣嘅咧？咁我覺得都有幾好嘅分享咯。係啊，嗯，因為實在可以，非常。太多。同埋實在太多誤區啊！好多嗯好多好多八字，好多人咧話我睇咗好多書，我可能十幾年都算唔到嘅。係個問題喺嗯邊咧？係實在太多誤區啦。咁我好希望係即係分享下啦，同埋拋磚引玉咯。咁我其實好坦白講，我睇每一個人我都有嘢學嘅。係嗯啊，每一個人，我係會更加之加強我嘅信心，好似而家咁樣。一路以嚟你自己係散仔命，但係你行呢運係幫你嘅，
係令你旺翻、加強翻晒你嘅。咁你即刻旺翻嚟，即係用到，明明係唔用到嘅嘢，你都用到咯。明明唔可能嘅嘢都做到咯。係啊，排除萬難，唔怕辛苦咁樣做到咯。係啊，咁我咪又再加強翻啊，係咁樣用嘅喎，係咁樣啱。咁我睇下一條命跟住落嚟，以後睇其他遇到差唔多情況，咁我咪可以更加之準咁樣講。係啊，幾好非常好。噶。非常好噶。係啊。咁你第日我擺上網，我再聯絡你通知你，你咪可以睇片咯。係有興趣咪可以啊。好似當聽收音機，聽下我點樣同人講咯。係啊，有陣時有啲人都俾我鬧過都係啊。你知我性格啦。係啊。我想聽你鬧人啊。你想聽我鬧人啊？係啊。有一個人俾我鬧過，之後另外有個人咧就係我叫佢執屙。係啦，我叫佢抌啊。垃圾抌雜物，即係就即刻有好似好痛苦咁樣啦。係啊，即係我同佢講，我話首先我真係見過有個人嘅，我真係同人睇風水咧，住三房，我好多人聽過我講噶啦，住三房單位，但係住到變劏房。係啦，因為佢一有位咧就整個櫃，一有位就整個櫃噶啦。佢自己間房咧真係劏房嘅，衰過劏房，話俾你聽，我唔知發生咩事。係啦，咁我最近同嘅其中一個女士講，我鼓勵翻佢先話，我話你撇開所有玄學嘢唔好信，咩都唔好信，你淨係好現實，做一個好現實嘅人，你去睇下人哋啲成功人士嘅屋企啊 office，人哋係點樣噶個環境，唔係整齊咁簡單，人哋係玩空間感啊，人哋係要空間感，而唔係話哦一有位我又整多個櫃，一有位我又整多啲嘢塞滿晒去，唔係啊。係啊，空間感你個人先至情緒冇咁壓抑，冇咁壓迫，同埋你個人唔會咁混亂咯。係啊，空間感係好重要，俾自己唞下氣咯。簡單啲嘅想法就係，係啊。咁其實咧。好啦，太好啦，而家多條友可以同我玩八字啦。係啊，咁我就嗱，最後2分鐘我唔佔用太多時間。好似你啱啱講緊譬如話我嘅大運啦，可能26、27年個位置啦。咁我就引申啦，因為我覺得我之前個老師就講話，其實八字成件事咧，好多時你要即係除咗邏輯之外，有少少感覺要用起身嘅。咁我個感覺就會係，譬如話我當今年啦，本身我諗住想轉一轉嘅感覺，但係咧就因為各種原因，我就postpone 咗啦。咁同埋下一年因為要轉，同埋下一年可能嚟緊好似聽到譬如話有啲比較大嘅我覺得當 challenge 又好啦，或者係對於自己內心嘅嗰啲咩消遣更加好嘅嗰種感覺啦。anyway，咁再轉一轉，咁就再下一年嘅情況下，咁好似啱啱如果我冇聽理解錯嘅話，即係從嗰個甲去到嗰個神。我唔知點樣講下，可能我而家表達都唔係咁嘅，咁我可能入咗去嗰個。你想知係咪到時真係開始行神呢個5年嘅時候嘅情況？你意思話？我唔想，係啊。我唔係話想知，即係話好似依家個變化，其實好似鋪緊路俾佢入去嗰個感覺，即係但係其實我就會我明。係啊，即係嗯未來係點樣？可能佢真係變得更好，我哋當然係開心啦。咁樣變得唔好，其實都係咁樣行嘅啫。其實又未必話要一定要知道佢係咪更加好，唔係咁嘅意思。即係我覺得好似一步一步係先鋪緊路向住呢個方向啫，即係呢個感覺㗎吓。嗯，其實係啊，我就我嘅睇法係覺得嗱，一路以嚟你嘅人生都算順啦。係嗯啊。雖然話你要去自己好獨立咁生活啊，自己讀書啊咁樣，但係我覺得算順啦。咁你嗯再睇翻落去係我會覺得係其他人唔答啊，嘅係你啊吓。係嗯啊。誒、神嗰度係的確係麻煩啲嘅。係啦。嗯但係我唔覺得你會 manage 唔到咯。之後嗯去到卯啦，去到卯癸卯啦。咁你癸卯癸同戊係會合嘅。係嗯啦。癸戊就會有人講話會化火嘅，但係你呢局化唔到火嘅，因為個水太旺啦。但嗯係 at least 佢至少佢令到你嗰個戊土受控制先啦。戊土嗯係你乜嘢啊？火山土啊嘛，就係你嗰啲想法啊嘛，即係你到時候諗少啲嘢咯。咁啊，嗯同一時間，你話個季好旺咩？即係如果係
大運嚟講唔算係啦，嗯但係你本身原局嗰個水好犀利咧，咁你到時候就留意翻你自己嗰個身體健康多啲咯。係啊，嗯另外另一點就係、到時有個卯啊嘛，係啊，嗯卯辰啊嘛，卯嗯辰係啦，卯辰又係木，之後卯嗯未亥卯未又係木，咁跟住係有兩個半嘅木局噶，即係到時候都係嗯有啲呢兩個嘢，即係所有嘅土係有受制啊，簡單啲講，係到時候個人會相對上專注啲咯，係啊，嗯，專注翻啲咯，係啊，你而家都有好多嘢諗噶，係啊，啊係啦，係啊。啲客真係好難搞啊。都係情緒啊，同埋係，不過你自己忍得好，你收得好啫。你咪你慣咗你慣咗你 discipline，你諗嘢你慣咗就係個人係就係有自律啊嘛。係啊，你唔嗯容許你自己係做啲太過分嘅嘢啊嘛。係啊，但嗯嗯係你唔做啫，但係唔代表你唔諗啊嘛。係嗯咯，嗯嗯係咯，嗯係咯，跟住落嚟都唔係太差，都繼續有木去生翻你啊。嗯平靜你自己，OK 係噶啦，即係對於我覺得你努力就得噶啦。係啊，其實我基本上冇乜人好似你咁樣噶。我即係我條睇咁耐，好命都多個都都 OK 嘅。你行運好啊嘛！你一行運係明明係唔用到官殺，即係你行啲運係靚仔，你係用到官殺，咪讀書叻咯，勤力咯，自律咯。細路仔，喂，香港任何一個父母都女飯啦，生着你嗯係啊，小朋友自律係好難噶，係啊。嗯咁你由細你基本上你 BB 你細細個翻幼稚園都 OK，我覺得都嗯，係都係好聽嘅係嘅。話嗰啲嚟，係啊，都係好係我老豆同聽話啲。我講話，佢話佢細個嗰陣時，你食飯我就擺你喺隔籬，俾碗你就自己食噶啦。搵邊人咁噶？搵邊人咁噶？係啊，好鬼離奇啊！係嗯啊，咪係咯，主要你但係慢慢你見到啲金水出翻嚟，咁咪即係身體健康真係要注意咯，到時候先係嗯啊，即係認真開始身體健康就開始呢個嚟料咯。嗯，係啊，不過到時先算啦，唔諗咁多啦，做人嘅嘢邊有咁多嘢諗啊，係啊係啊，唔好諗咁到時多啦。先算啦。係啊，嗯咁你就要更加知，而家你明白咗啦，印證咗啊，你細個行木火運。即係個人係好係正正常常係好嘅，係嗯啦，樣嘢係向好發展嘅，即係印證咗證明咗我嗰個批算係啱嘅，你係真係要木火嘅，咁你咪去嗯攞多啲木火咯，你善用你嘅木火咯，念佛嗯啦，係嗯啦，你真係下定決心係dedicated 去做呢件事，係真嗯係去念佛啦。咁你咪嗯自己去揾一串你自己中意嘅佛珠嚟戴咯，嚟佩戴咯，係啊。嗯但係如果你冇咁嘅心，或者你未有咁嘅心嘅，嗯我就覺得係爭啲嘅，係嗯，啦，係啦，點解？因為我只不過太多人咧，太貪心啦，個個以為我戴串嘢就會好噶啦，我戴串水晶就掂啊咁樣，冇咁着數噶，係咪先？一定要個人付出噶，係啊。冇錯。我同你講就有效嘅，我同你講有效嘅，因為你係會深信你付出就會有回報嘅人啊嘛，係啊，又唔係深信嘅喎，我只不過覺得我努力咗真係冇回報啊，我就即係唔後悔咯，唔遺憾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係啊，呢個起碼你做咗咯，呢個諗法。係啊，係啊，起係啊，碼你做咗咯，係啊，咁好啊，係啊，今日同你傾得好愉快啦，啊都係。係啊，係啊，多謝琪琪，等我誒，搬咗屋之後，可能真係會要揾你幫我睇一睇先。等我搬咗先。好，你嗯搬之前俾我睇睇先咧，唔好到時我執手尾啦，係你俾好，好個圖我睇明白明白。下先啦，咁我望住啲位置先，望住係啊，啲位置先。你知點樣度嘅啦，我教過你噶啦嗰陣，知道知道，係啊。我到時影啲相俾你。我啲指南係啊，針仲喺我度。即係你租之前啊，你租之前係俾我睇睇，係啦，一定嘅，我一定係啦，如果會望咗幾套先，跟住咧可能幾套入係邊啦，我覺得有少少係啦，方向咁噶啦，跟住就 share 俾你睇下，幫我執一執，可能即係嗰個決定一下，可能點樣？未必可能咁係啦，快睇到啱心水嘅呢啲嘢。係時間咯，係啊，嗯咁好啦，係啊，係啦，多謝你參與呢個活動啦，咁啊，介紹你多啲朋友啦，係啊，好嘅，多謝你。我睇下我啲 我希 friend 有冇望報名喎，你到時報咗名，你話我知喎。我暫時未收到喎，嗯，有一個叫阿 Joy 嘅，
未啊，未見到啊，未見到。我 share 啲 link 俾佢哋，仲有一個咧係我師兄嚟嘅，都喺啲 link 入邊嘅。咁我未知佢哋有好啊，冇去 join 呢個。嗯，好啊。我希望我啲國語冇咁爛咧，如果唔係佢哋講英文啦，同學係嘛？唔係阿 Joy 係講廣東話嘅，佢喺香港做嘢嘅。哦，咁另外啊好啦，咁樣。兩個可能我未知佢哋報咗名未，我但係我有試過，我試過同我姨甥默書咧，佢中文嗯默書咧，佢係搵國語啊嘛。之後嗯咧，阿姨甥話：點解阿姨媽你次次講親都唔同音嘅？之後攞去場最尾咧，我搵 Google Translate 咧，跟住播翻我個字俾佢聽咯。係啊，好笑啊真係。即係人人都有唔擅長同唔擅長嘅嘢啦，係啦，啱啊啱啊，好啊係啊。好啊，咁好啦，係啊，保持聯絡啦。好，一直保持聯 OK，絡，嗯，OK，拜拜。拜拜。